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一個對談啦。喺我身邊咧就有兩位團隊嘅成員。咁呢一個咧就係嚟自卓劇場嘅聯合藝術總監之一，亦都係今次遠方嘅演員之一，葉嘉文。嘉文 ，Hello， 大家好，我係嘉文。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嚟自香港嘅眾聲喧譁嘅重要成員之一，佢亦都係今次遠方嘅導演方其端。阿端，你好，我哋係阿端。好啦，咁我哋今日就不如傾下偈啦。咁啊，其實眾聲喧譁同卓劇場咧都合作咗幾次噶咯喎。咁我想問下，不如都同我哋嘅觀眾介紹翻，其實你哋個團隊有咩特性咧？係啲乜嘢嘅原因會令到你哋想一齊合作嘅咧？如果講兩個團嘅特色咧，其實初初接觸眾聲喧譁啦，或者之後再譬如睇佢哋其他嘅作品啊，或者甚至乎即係經過合作之後咧，咁有一樣嘢係最深印象嘅就係即係好籠統呢樣嘢，好似講即係劇場微學嗰一樣嘢。咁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咧係好似一路即係眾聲喧譁嘅俾我嘅印象就係佢哋做嘅嘢啦，或者佢哋想探索嘅方向咧，都係想揾一啲喺劇場先做到嘅嘢。對我嚟講係呢個感覺好強嘅。咁嗰樣嘢除咗話交代一啲故事之外，係嗰個參與嘅人喺無論係表演嘅人或者睇嘅人，佢哋喺參與緊嘅時候，嗰一個經歷係好深刻嘅咁。咁我覺得係眾聲喧譁嘅一個特色咯。譬如有啲位我哋都會覺得其實即係劇場係一樣嘢啦。咁但係有時我哋都諗會唔會可以再闊啲？係佢其實係個表演藝術嘅，可能有時我哋未必係做啲好 drama 嘅嘢嘅，即係嘗試啦嚇咁樣樣。所以我會聽得到，其實都係大家對於劇場係一個乜嘢嘅地方，有一個共同嘅一個理念同埋諗法啦。所以就構成咗過去呢幾年嘅合作。咁確實係喎，其實第一個我哋就有遠方之歌啦，跟住就有上年3月嘅暴風雨啦，然之後跟住4月就係有遠方啦。咁我想問下你哋交流裡面其實有啲咩嘢嘅體會，有啲咩經歷可能係深刻嘅，或者其實你哋試緊啲乜嘢㗎？好開初嘅時候，即係譬如你頭先提到遠方之歌，遠方之歌係之前嗰次其實有啲幾單純嘅嗰次，即係揾眾聲喧譁合作就係咁。一來我哋好多時都係。尤其是我哋自己都係演員出身咁樣啦，咁好多時係想做戲咁樣，同埋咧係想比較專心咁樣去演咁嘅，咁所以就睇下身邊會唔會有一啲朋友佢有興趣做導演嘅喎，可以即係專心做導演嘅喎，咁就可以令到自己有個機會可以專心啲表演。我都係啊，即係第一次即係講緊遠方之歌啦，即係 Simon Stephens 嘅劇本嚟嘅，係啦。咁嗰一次都係簡單好多嘅，咁就係有個機會咁可以我哋做一個我中意嘅文本啦，咁遇到一個很願意去做呢個文本嘅團同埋演員咁樣啦，咁可以同唔同人嘅合作啦，可以去即係雖然澳門好近，咁但係咧係去另一個城市，可能都係一件事嚟嘅咁樣樣。所以當初冇乜特別，我覺得我一定要完成啲乜嘢嘢，或者我要做啲乜嘢嘢咁樣樣，冇嘅，係啦。咁但係譬如遠方之歌又好，跟住上次暴風雨又好，頭先都有講過，去咗另一個城市啦，咁個人嘅狀態都有少少唔同嘅，係啦，離開咗一個好既定嘅環境，離開咗一個生活咗好耐嘅環境咁樣樣，咁同埋喺呢兩次經歷入邊咧，其實相對香港咧，澳門空間上都大少少嘅。咁嗰個空間除咗係講緊一啲住嘅空間，又或者個城市嘅空間之外，其實都係時間上都係啦咁樣樣。譬如舉個好特定嘅例子，就係入台時間啊，即係呢兩次都好，其實入台時間相對香港充裕嘅。咁變咗我哋真係可以喺個劇場空間，係我哋真係喺個表演嘅空間去嘗試一啲嘢。咁個嘗試我哋可以有討論啦，有思考啦，跟住再調整啦。咁我覺得呢個空間呢個時間唔容易咯。如果係香港嘅話，係啊。咁變咗我哋真係有啲嘢係真係可以喺劇場入邊試到嘅。咁尤其因為眾聲喧譁，即係譬如貓屎啊、寶榮啊咁樣樣，或者我哋個團個編號啦，唔一定係佢哋兩個嘅。咁但係我哋都希望除咗平時演員排戲表演之外，其實有時可能係燈光講下嘢，有時係聲音講下嘢。咁有時可能係個空間講下嘢。咁呢啲情況之下，其實好需要一個真實嘅表演空間去
試一啲嘢，去 practice 一啲嘢，rehearsal 一啲嘢。咁呢兩次喺遠方之歌同喺暴風雨都有呢個時間，有呢個空間可以做到呢件事咯。咁我覺得係一個幾寶貴嘅經驗嚟。同埋咧，即係喺即係過往嘅合作經驗入邊咧，有一樣嘢都好即係點講啊，好 enjoy 嘅，就係咧喺嗰個所謂排練嗰個過程，其實即係感覺上唔係真係我唔識點講，唔係排練咁樣嘅嘢，真係喺度叫做探索咯，或者揾緊嗰一次即係屬於嗰一次嘅嗰個表達嘅方式咁樣。咁但係嗰樣嘢咧，我會覺得即係真係咁講啦，即係我覺得係要有一啲嘅經驗啦，同埋咧係要有一啲嘅開放嘅態度咧，先會出現嘅嗰樣嘢。而嗰樣嘢即係對於我哋呢一邊嚟講咧，有陣時都比較少出現到嘅呢啲咁樣嘅時間咁樣。咁我覺得嗰樣嘢都係雙向嘅，咁係即係我同意啊，同埋我哋都一直 work 緊嗰件事係我會形容為我哋唔係排嗰個戲咯，我哋係去揾嗰個戲出嚟，或者生嗰個戲出嚟咯。咁當然入邊有好多嘢要磨合，有好多嘢要try and error， 有好多會撞好多板咁樣樣。咁但係我覺得 for 我又係，或者 for 你哋都係，我相信係嗰件事先係一件創作咯，或者係大家都喺一齊創作緊，只係用緊唔同嘅 language， 可能用緊導演嘅 language， 或者用緊演員嘅 language， 或者用緊設計師嘅 language， 我哋用緊各自嘅 language 去做嗰個創作咯。的確係，我估你係揾緊嗰一個每個成員都係佢自己嘅創作者，同埋點樣有機地大家走埋一齊，去帶領觀眾有個經歷。我覺得呢個係的確好重要。我希望今次咧，其實我再多咗設計師，即係再多咗香港嘅設計師參與喺呢個 production 入邊啦，同埋嗰個成個創作嘅方法都有少少唔同嘅，所以你見到我哋 poster 或者我哋嘅 credit， 其實我哋寫舞台美學團隊，而唔係寫乜乜設計師乜乜設計師咁樣。因為個過程今次再嘗試想嗰樣嘢再做得盡啲或者做得好啲，其實唔同平時或者唔同我哋好多嘅 production 係set designer 諗好咗個景，導演諗台位，跟住最後設計師諗聲音落 Q， 跟住燈光又落 Q 咁樣樣 video designer 落 Q 咁演員們就一齊調嗰啲台位，跟住記住嗰個 Q 就係幾時出㗎啦咁樣樣，係啦。咁唔係呢個創作過程嚟嘅，今次係包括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其實只係大家一齊傾緊，即係譬如設計師們一齊傾緊一個空間。究竟個空間係乜嘢嘢啊？咁樣樣，而唔係個佈景設計師或者個空間設計師諗定個景係乜嘢嘢。譬如仙姐或者係阿橙，又或者係Woody 咁樣樣，係啦。即係可能佢哋本身係做聲音嘅，本身做 video 做衫嘅，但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係其實一齊傾個空間係乜嘢嘢，成個戲嘅方向係乜嘢嘢咁樣樣。跟住另一方面就係我同演員們做 workshop 咁樣樣，咁即係講緊我哋前期啦。咁演員們又可能有對個文本有啲想像，咁對空間有啲想像，咁透過我可能有少少橋梁咁樣，大家share 翻你諗緊乜嘢，我諗緊乜嘢，你諗緊乜嘢，我諗緊乜嘢，係啦。咁但係再落去下一步，其實嗰件事係我哋已經有一啲design 上嘅 elements 㗎啦，係啦。咁但係 exactly 點樣做或者點樣用咧？其實就係喺演員同演員們一齊嗰個排練，所謂排練過程入邊咧，我哋去揾嗰啲嘢，點樣用？嗰個聲音點樣發出嘅咧？嗰個燈光可以同個表演有咩關係嘅咧？咁我哋喺個過程度揾呢樣嘢咯。係啦。咁今次我覺得同上次最大嘅分別係上次都有呢個傾向嘅。咁但係咧，今次想將呢件事咧，真係再做得極致啲。可能呢一刻我都唔係好肯定個呈現係點樣樣嘅。係啦，反而係我想將呢個過程再推得極致啲咯。而咧喺呢樣嘢上面咧，即係作為演員啦，都會有啲叫做期待咯。我覺得呢個叫期待，因為嗰個所謂期待咧，都會諗緊，譬如之前可能無論係遠方之歌、暴風雨或者其他嘅 production 啦，嗰個即係作為演員嗰個崗位咧，都有啲偏向係即係要塑造一個角色啦，或者佢都好似
大部分時間咧都可以企喺個角色入邊咁樣嘅咁，但係尤其是之前嘅合作或者今一次咧，會覺得其實好多時喺個演出嘅嗰個過程入邊，我覺得兩方面啦，一方面就係頭先提到嗰啲設計啦，其實演員點樣去同佢發生嗰個關係咧，其實都幾影響觀眾嗰個經歷嘅，我覺得。即係唔係話當嗰件事係佢喺度經歷緊啲乜嘢，好似成個空間喺度營造緊一啲嘢出嚟咁咯。另一方面咧，係即係喺好多時同阿端嘅合作啦，即係喺自己嘅經歷入邊咧，都會有一個咁嘅感覺嘅，就係咧，我冇得完全匿埋咁樣。我唔知係咪可以咁講，我冇得完全匿埋係嗱，唔關我事㗎，係嗰個角色啊，而我要對嗰個角色或者對件事要有一個睇法咯，要有一個態度咯，咁先至能夠同嗰啲事喺埋一齊咁樣。咁我聽到佢覺得好有趣，即係其實好多時我攞個劇本嚟排，其實個劇本寫咗個故仔，咁但係最有趣嗰樣嘢唔單止係講個故仔係點樣，而係所有嘅團隊嘅成員可能喺唔同嘅層次擺咗好多佢哋嘅想像，甚至乎用佢哋嘅技術其實帶領到一啲質感出嚟，令觀眾喺個空間度可以經歷到更加多唔同層次嘅嘢，而令到佢觀眾可能自己會理解到或者想像到對佢嚟講有啲乜嘢嘅感受同埋經歷咁樣。咁不如我哋都講咗咁多我哋試緊嘅嘢，咁其實遠方係一個乜嘢嘅戲嚟㗎？佢個故仔，佢個世界有冇啲 tips 可以俾到我哋？又或者一開始遠方係我揀嘅，叫做係我揀嘅，係啦。咁我可能一開始可以講下對我嚟講點解會想揀遠方啦咁樣樣。第一個就係個文本，我覺得佢寫得好好嘅，個文本好短。好簡單，佢得3幕嘅啫。咁佢用嘅語言咧，其實係啲細路仔都會明白嘅語言嚟嘅，係啦。咁當然佢嘅寫法，入場就知㗎，入場就會知佢都有啲好 QK 嘅寫法嘅。咁但係咧語言上咧，基本上係一啲好簡單嘅語言嚟嘅，係啦。咁個劇本好短啦，但係咧佢個結構寫得好清晰，佢個結構寫得好好。我哋純粹睇文字啫，我哋純粹睇文字，我哋唔講表演，純粹睇文字已經好見到佢結構咗一個好好嘅世界，俾入睇嘅人去經歷嗰個過程，經歷嗰個世界嘅嘢。咁另一方面就係咁當然相對上其他地方，香港或者澳門其實係一個叫做和平嘅地方咁樣樣啦。即係如果我哋相對上一啲戰爭嘅國家或者戰爭嘅城市咁樣樣。咁但係其實你睇新聞都會知道，呢個世界仍然有好多暴力發生啦，仍然有好多戰爭其實發生緊啦咁樣樣。咁遠方其實係對嗰啲戰爭或者對暴力，又或者對所謂人性嘅一個思考嘅一個古仔咯，我會咁樣形容。其實寫咗20幾年㗎咯，但係我哋即係中間都有一個過程傾過係咪做呢個劇本啊？係咪繼續做落去啊？咁但係再睇嘅時候，發覺佢形容緊嗰個世界或者形容緊嗰個情景，同而家都仲係好貼近。咁我估都係嗰啲老土嘅金句，就係我諗人就係冇喺歷史入邊學識到任何嘢咁樣，好似講緊而家咁樣。同埋咧，佢個戲入邊咧有另一個都幾 touch 到我哋咯，我估。咁佢入邊其實就主要有一個角色啦，嘅一個叫阿 John 嘅女仔咁樣啦。咁成套戲其實都橫跨咗佢一個幾長嘅一個成長嘅階段咁樣嘅。咁但係喺嗰個過程入邊都有少少好似即係描述到即係一個人佢喺嗰個成長嘅過程入邊，其實佢接收到啲乜咧，都會幾影響佢點睇呢個世界咁樣。咁會覺得同而家好多即係我哋好容易得到一啲資訊嘅情況底下，都幾類似嗰樣嘢。所以會覺得就算過咗咁耐咧，都好對應緊而家嘅呢個世界。咁所以就揀咗呢個戲。理解，聽到佢係一個好吸引嘅劇本，好似係佢好跨世代嘅一個時間嘅延續，但係人嘅處境其實不斷到面對緊可能係同類型嘅事情，咁就要睇觀眾佢自己點樣去介入呢個經歷裡面啦。好，咁不如到最後咧，都同我哋講下關於呢個演出嘅資訊啦。遠方呢個演出咧，就將會喺4月嘅23至到26號喺澳門文化中心嘅黑盒劇場2嗰度上演嘅，歡迎去到吸點售票網嗰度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嘅門券噶啦。